Coco 怎麼辦？我表姐讓我當執行人，什麼來的？寫遺囑嗰陣時係需要寫到 executor 嘅資料嘅，但係好多人都覺得冇相干㗎啦，寫落去嘅啫。問題係呢個 executor 佢知道自己成為咗 executor 冇先？好多人都以為當佢遺囑嗰度寫咗呢個 executor 嘅資料落去咗之後，到時候呢個 executor 佢自動就要知道佢係負責幫你執行遺囑嘅人，但係往往唔係㗎。executor 佢唔係 by system 俾通知知道㗎，係當遺囑生效嗰陣時，佢哋只知道睇咗遺囑，原來你只係 executor 啊！嗰陣時你可以想象下，個 executor 只知道當時佢係要去負責所有嘢嗰陣時，佢要唔要好慌張？佢一啲 idea 都冇，佢都唔知道係點樣去做，點樣去安排，點樣去管理嘅。要知道執行遺囑呢樣嘢嘅話，唔係講單放名就夠㗎，佢仲要知道佢後邊嘅嗰啲程序要點樣去處理。所以如果佢喺佢唔知情嘅情況之下，你 appoint 咗佢做 executor， 到時候可能佢唔愛做，佢覺得好麻煩，你冇通知我，點解我要幫你做？憑咩啊？當佢知道咗自己係 executor，佢接受唔到自己嘅呢個身份嘅時候，所有嘢佢就要被棘住，因為佢一啲都唔想去處理。所以建議大家，如果有立遺囑嚟講嘅話，一定要記得俾你嘅 executor知道，俾佢了解呢個情形，亦都要俾佢知道，原來佢係有呢個身份喺呢一邊嘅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